We will continue the revision of the conjunctions and common expressions in the previous fables, except the fables expressions. Other related expressions will also be introduced in this video.當就當就當我諗起你嗰陣，就好自然諗起細個一齊玩嘅日子。當我諗起你嗰陣，就好自然諗起細個一齊玩嘅日子。當我食得太多嗰陣，肚就會痛。當我食得太多嗰陣，就會肚痛。當我想努力讀書嗰陣，就會有朋友嚟搵我出去玩。當我想努力讀書嗰陣，就會有朋友嚟搵我出去玩。正當，突然，正當，突然。正當我叫餐嗰陣，突然地震。正當我叫餐嗰陣，突然地震。正當我要出門嗰陣，屋企個電話就響。正當我要出門嗰陣，屋企個電話就響。正當我等得唔耐煩嗰陣，佢就突然出現。正當我等得唔耐煩嗰陣，佢至突然出現。正當我等得唔耐煩嗰陣，佢就出現。反而，反而，佢冇去到美國讀書，反而去咗非洲流浪。佢冇去到美國讀書，反而去咗非洲流浪。作為一個醫生，佢冇搵工賺錢，反而去咗做義工。作為一個醫生，佢冇搵工賺錢，反而去咗做義工。寧願，寧願，佢寧願賺少啲，都唔想做埋啲冇興趣嘅工作。佢寧願賺少啲，都唔想做埋啲冇興趣嘅工作。佢寧願自己食少啲，都要儲多啲錢俾個仔讀書。佢寧願自己食少啲，都要儲多啲錢俾個仔讀書。趁，趁住，趁，趁住。趁佢仲未嚟，我先同你講啊。趁佢仲未嚟，我先講你知。趁住雨仲未好大，我哋快啲走啦。趁住雨仲未好大，我哋快啲走啦。碗麵要趁熱食㗎，碗麵要趁熱食㗎。已經，已經。你係咪已經做完功課啦？你係咪已經做完功課啦？係啊，我已經做完啦。係啊，我已經做完啦。仲未，仲未。我仲未做完功課啊！我仲未做完功課啊！仲，仲。雖然我食咗晏晝飯，但仲係好肚餓。雖然我食咗晏晝飯，但仲係好肚餓。我仲以為會落大雨添。我仲以為會落大雨添。佢除咗會彈琴之外，仲會拉小提琴。佢除咗會彈琴之外，仲會拉小提琴。